大家，今日咧我哋會整一個迪士尼個咖啡飲品，就係依個啦 ，Cocoa Puff Cold Brew。咁我哋今日嘅材料咧就係奶啦，咩奶都得，忌廉啦、cereal 啦、whipped cream cheese 啦，同埋一種個 cold brew。我哋今日會用 Blue Bottle 牌子，就係依個啦。我會整個上面個咖啡嗰個 cold foam。而家係整4個人嘅份量嘅，少少糖漿，整少甜。而家咧，我哋會熬佢 until 佢好似個 foam 好結咁樣。熬到手都攰埋，差唔多2個鐘之後咧，講笑，只係5至10分鐘啦，熬完就係應該會好結噶啦。咁你而家可以睇下啦，你可以繼續熬，整到佢結啲，我咁樣都 OK 噶啦，我會熬多1-2分鐘啦。好嘢！熬完個 cold brew 咖啡咧，就而家擺個 cold 嗰個 cream cheese cold foam 喺上面啦。最後個步驟就係加最好食個 cereal。重要個步驟就係影張相。最後就係飲一啖啦。首先你唔好撈住要飲，試下個每個層次咩味先。真係有迪士尼個感覺啊！